个坏建议。那要你敢去试试放一放肆，要试够六百次才会够意义。而这个坏建议，谁看见都会抗议，介不介意与你搭地铁时来有发注事。在尖沙咀想跟你一吻，在西湾可想跟你再一吻，在筲箕湾都想问谁挑起你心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远，咁我就是其实一个街头的音乐人，我平时会去 busking， 同时我都会自己写歌，咁然后放上 YouTube 啊，或者一啲唔同嘅平时嘅。咁然后身边两位是边个呢？系阿兜，咁又是周游列国嘅，唔系周游列国，游走喺好多个 band 度帮手，都是打下鼓、弹下 bass 嘅音乐人。阿榮啦，咁其實我唔係周遊列國嘅，咁我就只係多數幫佢彈吉他啫。我自己有個固定嘅創作班底嘅，咁嚟緊都希望可以出到一隻碟啦。咁就都會係實體碟嚟嘅，同時我哋都會諗下方法放上去平台。咁呢一樣係暫時最疏能想做到一樣嘢。咁中間就 keep 住，可能會都繼續唱下啲唔同嘅 show 啊，咁然後喺音樂上繼續 upgrade 自己。其實今次係好開心嘅，一嚟個地方好靚啦，咁其實經過幾次未入過嚟嘅，咁今次第一次入嚟，咁即係有一個好開心，即係好開心嘅一個機會，就係可以搞到一個自己嘅 show 啦。咁其實啲而且仲唔需要話你真係落手落腳去 book 場啊，即係有人幫你做好曬所有嘢，咁啊你嚟唱歌，咁然後仲有好好味嘅嘢飲噶嘛，係好開心嘅成件事，同埋覺得好特別咯，即係有一個組織係有一架車，咁然後就走天涯。我覺得係一樣好特別、好新鮮嘅嘢，係應該要繼續 keep 住做落去。咁好多謝呢個地方啦，咁呢兩個單位一齊去合辦今次呢個叫 Y 極。呢個 music 嘅，咁我就 round one 啦，咁所以真係好多謝兩個單位俾呢個機會我，可以開我人生啊第二個 solo show 啊。多謝，如果唔係真係，其實呢條路好難，咁啊多謝。